係啊，我哋連個公仔都係 black bloc 嘅，係唔係福建bloc？係呢個公民抗命緊啫，係公民抗命緊。大家呢個口罩蒙面啫。係有戴口罩，有戴眼罩添，但係就冇着黑衫嘅佢。咦！我想問我哋係咪真係撈緊㗎？係啊。OK， 好，嚟啦。因為我哋今日呢個緊急法同埋呢個反蒙面法。禁蒙面法。禁蒙面法。咁啊，首先就係大家都唔明白嘅啦，就係乜嘢係緊急法咧？咁同 martial law 有啲咩分別咧？嗱，即係可能要上下啲基本嘅憲法學堂先得㗎嚇。哇！嗱，其實咧就喺好多其他國家咧，佢哋都有我哋叫緊急權力嘅。即係所謂緊急權力就係喺一啲緊急狀態之下咧，就俾嗰個政府有超過佢平日和平時間嘅權力，等佢咧我哋恢復翻嗰個社會秩序嘅。呢個就係所謂嘅 martial law。唔係 martial law 係即係佢係喺個緊急狀態之下可能會有嘅一種嘅規定咁嘅啫。即係我哋先講個大概念就係緊急狀態先。喺緊急狀態之下咧，咁就會授權嗰個嘅政府就可以係做一啲係和平時間唔做得嘅嘢，而個目的咧就係去回復翻嗰個和平。咁呢個就係所謂緊急法或者緊急狀態，但係通常一定要係喺嗰個憲法裏邊授權嘅。咁香港嘅憲法就基本法啦。咁但係其實香港嘅基本法係冇授權任何俾行政長官有任何緊急權力嘅。咁但係點解佢又覺得佢自己有咧？嗱，呢個咧就翻到就係喺殖民地時代咧，就有一條叫做緊急條例，寫嗰個好鬼個中文名唔記得 Emergency Regulations Ordinance 嚇。咁咧嗰個咧就係一條普通法嚟嘅。我哋喺下邊寫翻嘅喎，我哋喺下邊寫。我下邊寫翻嘅我哋。咁一條係其實係普通法嚟嘅。咁喺97年前咧，就香港嗰個憲法咧就係我哋叫英皇制嘅皇室訓令啦。其實就冇乜好詳細嘅規定有關緊急權力啊嗰樣嘢。咁97年前其實大家都唔係好嚴格去講呢啲嘢。所以有一條咁嘅法例。咁但係其實嗰條法例都係只係喺67暴動嘅時候應用過。佢係20幾年嘅時候制定嘅。咁嗰陣時候針對又係嗰陣時候有啲罷工。然後跟住到67年嘅時候，暴動有用過。咁但係其實一路之後咧就冇用過啦。咁其實喺之前咧，香港個法治其實你話有冇法治都未知。咁所以你話如果你去到近嘅97年前嗰20-30年，其實根本上即係冇用過，亦都冇人諗過用過。我哋讀法律嘅時候睇過一條咁嘅法例喺度，擺喺度，其實就當佢係一條冇用嘅法例，就純粹喺個法例書裏邊，就冇推翻到咁就擺喺度啦。冇人諗過會喐佢嘅，冇人諗過會用佢嘅。咁到而家咁樣，我哋有咗過咗97之後，我哋有基本法嘛，我哋有一個比較長備嘅一個憲法文件啊嘛。咁所以現在嚟講，要有冇緊急權力就唔應該係睇緊急嗰個頭先講嗰條例，而係咧就睇基本法有冇授權咯。即係你覺得基本法就應該 override 咗佢啦？肯定啦，即係呢個就係基本法有一個好重要嘅規定，就係香港嘅立法權係講到明咧，就係由呢一個立法會行使嘅。我記得之前有個唔知邊個 press con 有個記者問過，就話點樣睇呢個立法會係香港唯一立法能力嘅機關？係啦，冇錯啦。嗱，呢個就係基本法就講到明，即係我基本法話咗得立法會先有立法權。咁但係而家行政長官咧，佢用嗰個緊急條例咧，其實就係一種立法嚟嘅，因為佢立嗰條禁蒙面法就係一條法律嚟㗎嘛，一條具有同法例差唔多同等效力嘅一個嘅法律啊嘛，咁變咗佢咪擁有咗立法權咯。但係基本法就講咗立法權只係俾立法會，咁你行政長官憑咩有立法權咧？咁呢個咪就係佢違反基本法嘅問題嗱。
其他地方都有緊急權力，但係佢哋會喺個基本法或者佢哋嘅憲法，即係我哋嘅基本法咧，就會寫到明。嗱，喺緊急情況之下，你行政長官就可以有某程度嘅立法權啦。咁但係因為基本法冇寫啊嘛，基本法其實只係寫咗就係當全國人大常委認為香港進入緊急狀態，就可以喺一啲特定情況之下引用一啲國內嘅法律。咁但係呢個就係俾人大常委，就唔係俾行政長官。所以而家根本行政長官係冇嗰個權嘅本來。咦？咁呢個緊急狀態又係咩嚟嘅？即係可以人大常委聽日走開個會就話喂，你緊急狀態咯咁。呢個如果你按基本法咧就係嘅，佢話可以去決定嗰個緊急狀態。咁當然而家睇個形勢咧，就我會呢、這個就唔係法律問題啦，就政治問題啦，就係、中央即係中共唔想孭隻鑊啊嘛，叫阿林鄭孭啊嘛，咁咪等林鄭去做咯。如果人大常委係可以嘅嚇。咁但係佢而家佢又話佢唔係緊急狀態。係啦，奇奇怪怪就係呢樣嘢啦。佢又話自己唔係緊急狀態，但係佢又要用緊急呢條條例嘅規定咧，就去制定呢個禁蒙面法。咁其實嗰個急切性係咪真係咁緊要咧？你點解唔去經過翻立法會咁咪三讀咯？喺立法會其實三讀都可以係一日內進行嘅，過去都有緊急性嘅都會可以經過立法會，咪一日三讀可以過㗎。但係咁佢又唔會咁樣做，咁啊其實擺到明就係想繞過立法會咯。咁但係如果你講呢個就呢個緊急狀態啦，咁其他地方係咪有緊急狀態嘅咧？即係要出現有個叫所謂 state of emergency 啦。係啦，冇錯啦。咁如果係咪要 state of emergency 之後你先可以用嗰啲權力去立呢啲？係啦，冇錯啦。喺好多嘅憲法裏邊，佢哋都會授予咗我哋頭先講，俾嗰個行政長官有一個宣佈進入緊急狀態嘅。直接就講，譬如美國啦，大家最中意講美國啦。如果美國要用呢個咁樣總統個總統就要宣佈係一個緊急狀態。咁通常我哋叫緊急狀態就包括咗，譬如話有外國軍隊入侵啊，發生內戰啊，或者發生咗一啲係嚴重嘅天然災害啊，或者有啲嘅大型嘅暴亂啊發生，咁就可能嗰個佢都係緊急狀態嚟嘅，係嘅，其實都係嚇，其實都係佢話係嘅。嗱，好多地方佢哋個制衡係咁樣嘅，譬如我自己都做，其實呢個係我30年前嘅研究嚟嘅，即係咧，因為我準備咗30年啦。我讀緊大學嘅時候，第一篇論文咧就係寫呢個緊急權力嘅。咁咧就好多個地方咧，佢哋就會有一個時限，即係話，如果嗰個總統或者嗰個首相或者係譬如香港行政長官啦，即係如果佢真係擁有緊急權力嘅話咧，佢就會宣佈而家係咪緊急狀態。咁而嗰個時限咧就由可能係1日、2日、10日、10幾日到1-2個月。即係有一個好 definite。係啦，睇個憲法裏會寫清楚嘅，就係寫到幾長。如果喺呢個時間之前唔能夠召開到國會會議，去確定嗰個緊急狀態存在嘅話咧，一過咗個時間，個緊急狀態就自動消失㗎啦。即係話嗰個行政長官佢發布嗰啲緊急狀態嘅法律咧，只係喺一個咁短嘅時間有效。咁呢個就係喺其他地方我哋憲法去制衡。如果唔係，哇嗰個總統佢中意話係緊急狀態，跟住無限期延長、無限期去，咁咪所有人都基本權啦。係而家就係咁，而家就係咁啦，而家就係咁，係冇制衡嘅。而家係佢話你而家講緊嗰個禁蒙面法，仲講到明。係直至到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宣佈佢無效，佢先至無效。即係而家又係唔使立法會啦。係啊，佢呃人嘅。而家話佢拎去立法會度，要經過呢個立法會進行一個vetting 即係叫做附屬立法嘅一個嘅審核咁樣。咁好似講到咧，如果立法會咧話嗰個禁蒙面法咧係唔通過嘅話咧，咁就會取消到。人嘅，因為嗰條條例你跟住條例，總係條例話係你先至可以決定呢一個取消嗰條禁蒙面法㗎嘛。咁啊，就算立法會否決咗佢咧，佢話我唔取消，立法會都冇用㗎。所以根本上佢係完全唔係一種叫做附屬立法。佢而家其實講緊係玩緊一啲嘅法律概念，好多人唔熟嘅法律嘅話咧，就會以為咁咪要最後經立法會啦。其實咧經立法會，因為佢知道立法會大多數都係建制派㗎啦。所以佢一定會過得到噶嘛，所以佢都係唔驚噶。咁但係其實佢可以
係咯，咁俾我又唔明喎。咁橫掂佢都可以1年之內3讀㗎啦，咪照抌咗去立法會衝㗎。佢而家好驚開唔到立法會嘛，順住反順中就係啦，佢開唔到立法會嘛，就照衝入去啦。係啦，冇錯啦。所以佢而家就咁咪嗱，呢個咪就係即係可以話佢奸嘅地方咯。你開唔到立法會，咁咪我咪可以開嚟取消我。係啦，我就咁蒙面法係咪都一路落去啦？頭先我講就算你開咗立法會啊，就算否決咗，佢話唔否決咧，佢都仍然係佢話事啊嘛。咁所以我話呢條咁蒙面法，佢根本就唔係一條咧係普通嘅叫做附屬法例，因為我哋香港嘅法律咧有個層級嘅，譬如最高就基本法啦，跟住就一般由立法會通過嘅法律啦嘅法例啦，咁然後咧就係我哋叫 regulation 就係啲嘅規則。咁佢而家就話：喂，我呢條咁蒙面法一條規則嚟嘅啫，低一級嘅啫咁樣，所以咧最後立法會可以否決佢，但其實唔係嘅，你睇下。你咁唔同級數嘅法例有啲咩分別咧？嗱，簡單嚟講就係下級嘅法律唔能夠違反上級嘅法律。第一個就最基本，譬如話香港嘅立法會通過嘅法例就唔能夠違反基本法，普通嘅規例即係啲 regulation 就唔能夠違反法例 ordinance。嗱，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嗰條緊急法裏邊寫到話，根據條緊急法所通過嘅所有規例 regulation 都好咧，佢係可以等同所有嘅法例嗰個效力嘅。咁呢個根本就唔係一個次一級嘅法律嚟，所以就係成件事根本係即係完全又係佢話係啦，冇錯啦，又佢係就係啦，係啦，冇錯啦，咁啊，其實呢個 conversation 都成個鐘長啊，因為呢啲法律概念嘅嘢，豈能係10分鐘之內講得完呢？咁啊，但係剪啊，做呢啲其他嘅 research 都好嘥時間啊。咁我哋就不日之內就會即係逐步成個鐘頭嘅 conversation 都會出啦。大家中意嘅話就 like and subscribe 啦。咁啊，撳埋個鐘仔啦。咁我哋希望可以一路做呢啲知識型嘅片啦。拜拜。